路加福音第21章第29至30節，耶穌又設比喻對他們說：你們看無花果樹和各樣嘅樹，它發芽嘅時候，你們一看見，自然曉得夏天近了。好啦，我哋翻嚟，我哋講翻就係話我哋要做嘅。首先，我哋選擇咗究竟我哋係平信徒定係乜嘢先？如果你係平信徒，你未接受聖靈充滿啊、神啊，你努力去委身啊，你都可以係成為一個好嘅賓客，你可以咁樣去選擇。但係記住，有犯罪啊，翻教會又翻下唔翻啊，又唔委身啊，嗰啲根本連我哋所講嘅7個節期裏邊呢嘅頭3個你都未到嘅。因為7個節期係代表咗神喺人類歷史當中信仰提升嘅時間表，直至到人類信仰係完結咗成個課程呢，神仔最後翻嚟去接我哋嘅。而成個過程當中呢，我哋都要回應嘅嚇，即係等於逾節，我哋係唔可以否定主耶穌嘅寶血呢？唔得嘅，我哋唔可以踐踏主耶穌嘅寶血嘅。但係同樣我哋都唔能夠喺五旬節裏邊否認咗神聖靈充滿呢個教導同埋神嘅心意嘅。如果係咁嘅話，我哋咪就否定咗呢一棵嘅橄欖樹咯，係咪？好啦，但係問題就係話最重要嘅就係我哋點樣成為葡萄樹啦。葡萄樹可以話係信仰當中最崇高嘅一部分，亦係等於一個婚宴當中嘅新酒係藉着葡萄去發酵而變成嘅。係講到俾我哋知道就係話，原來葡萄就係代表咗呢一個真葡萄樹，主耶穌基督佢嘅生命。我哋藉着擁有神嘅能力恩膏嘅時候，我哋自然就會成為撒旦嘅，明唔明啊？標靶係咪？但係喺咁嘅過程當中，我哋點樣去得勝呢？喺咁嘅過程當中，我哋點樣謙卑呢？喺咁嘅過程當中，點樣我哋百折不撓嘅去靠着神嘅靈，使我哋每一次俾人去攻擊嘅時候，我哋都能夠堅持，我哋都能夠得勝呢？嗱，呢一個就係講緊主耶穌基督嘅辛苦啦。點解會係咁啊？個理由好簡單，因為主耶穌在世嘅時候都係咁咯。咁呢個咪就叫做效法主啦，係咪？呢個就叫做效法基督啦。主耶穌在世嘅時候都係因為擁有呢個恩膏，被宗教界啊、政治啊、俾身邊嘅人出賣啊、佢太過與別不同啊。佢尤其是喺約翰福音第7章佢講嘅嘢，根本係以前啲人從來未聽過呢啲教導，有咁嘅權柄。但係主耶穌基督亦係因為咁而被佢哋喺半年之後，即係約翰福音第7章裏邊所講嘅住棚節嘅半年之後，佢被佢哋釘喺十字架上邊，係咪？所以主耶穌基督成為我哋一個美好嘅榜樣。嗱，佢唔係基要嘅美好榜樣，因為主耶穌唔係個平信徒，明唔明啊？吓，佢係成為每一個願意成為新婦嘅人嘅美好榜樣。OK，佢另一個理由唔係成為基要美好榜樣，因為佢一生從來都唔係反靈恩嘅。明唔明我講乜嘢？即係你從一個事實去睇，你就發覺根本現時我哋所講緊好多個宗教咧，根本係好多時係自欺欺人嘅。主耶穌係一個美好嘅榜樣，因為佢唔係賓客。主耶穌基督係一個美好嘅榜樣，因為佢唔係反靈恩。OK，佢係我哋一個美好嘅榜樣，原因就係話佢係基督，佢喺呢個地上侍奉嘅3年半當中，可以話係非常之超頻、非常之精彩，而並且呢。裏邊咧，我哋睇見咧，佢結出嘅果子咧，俾我哋知道，當神以一個身體活喺呢個世上嘅時候咧，佢會有咁嘅選擇，有咁嘅形態。咁但係你話同我哋有咩關係呢？呢個就係節期話俾我哋聽啦。原來神創造咗人類之後咧，人類雖然唔係神，但係我哋可以選擇似神，我哋可以選擇效法基督。我哋可以見到主耶穌基督係神嘅身份，為呢個地上作出咁嘅選擇，作出咁樣嘅行為。我哋可以作出呢個嘅選擇，而導致呢我哋培養出咁嘅性格、咁嘅操守、咁嘅節制、咁樣嘅美德，而導致我哋有資格去成為新婦。無論一個賓客，無論一個童女，無論一個新婦，佢都係因為佢自己知道個代價，然後刻意去選擇。咁先可以做到嘅喎，而事實上，如果你連個代價都唔知，你就更加唔使諗啦，係咪？即係等於外邦人一樣㗎。佢哋第日落地獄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唔知道信主嘅代價啊嘛，佢亦冇付出呢個代價啊嘛，係咪？呢個係一個成個最基本信仰嘅邏輯。
所以點解我哋要傳福音呢？我哋話俾你聽信主個代價咯，你知並且願意付呢個代價，你可以成為一個基督徒一樣。原來喺神嘅家裏邊，成為呢一個嘅橄欖樹又好，或者葡萄樹又好，成為一個賓客又好，成為一個童女又好，或者成為一個新婦都好，都係其實係我哋知個代價而願意付出呢個代價。喺呢啲身份當中冇所謂不知者不罪呢個藉口噶啦，冇噶啦。我哋民無知識，民就滅亡噶啦。如果我哋棄掉呢啲嘅知識，神就棄掉我哋成為做佢嘅祭司嘅。呢個係聖經清楚俾我哋知道嘅教導嚟嘅。所以你會睇到吹角節就係一個咁可以話咁美麗、咁詳細嘅一個教導，而主耶穌基督就係藉着呢一段咁寶貴嘅經文呢，去話俾我哋知道。所以喺呢度佢講到就話，原來除咗無花果樹，我哋親眼見到其他嘅樹真係孕育啦，佢真係成長啦。而事實上按住唔同嘅時間，佢哋會點樣啊？佢哋會結出佢哋嘅果子噶啦。而我哋真係睇到呢個橄欖樹嘅果子，真係喺啟示錄嘅第11章有講到。我哋講到無花果樹嘅果子，卻係喺啟示錄嘅第6章講到。呢個就係咁嘅理由啦。所以弟兄姊妹，喺今日你可以有一個選擇。真理就擺在你眼前，而事實上，當你見到呢啲嘅真理嘅時候，你發覺根本係無可推諉嘅。聖經係咁有智慧地咧，唔喺幾個禮拜前寫成，係幾千年前已經寫成。佢話俾你聽，過去嘅歷史係為咗咁樣而衍生，而今日嘅歷史係為咗咁樣而誕生。而我哋今日就活喺咗一個咁樣嘅時代，係一個咩時代啊？就係7個節期都將要結束嘅時代。但係值得一提，就係辛苦，仲要做多一樣嘢，就係原來吹角節就話俾我哋聽，最尾呢個葡萄樹要經歷嘅，因為主耶穌基督就係嗰個時代，佢自己嗰個時代嘅警世明燈，佢就係佢嗰個時代嘅一個嘅發聲者。而神所設立嘅節期，其實就係歷代歷世以嚟神復還嘅功課，而復還嘅功課當中，最後就藉着呢3個節期話俾我哋聽，吹角節、贖罪日同埋住棚節。呢個就係點解啟示錄就講出喺呢3個節當中，合格嘅人會喺永恆裏邊佢得到啲咩獎賞？就好似住棚節嘅合格嘅人，佢哋會係點樣啊？喺啟示講話，佢哋會住喺神嘅帳棚度咯，佢哋唔會再受呢一啲嘅人世間嘅各樣摧殘啦，神會抹去佢哋嘅眼淚啦。所以喺啟示第7章咧，就講到呢一班攞起住棚節專用嘅棕櫚樹枝嘅呢一班人嚟到神嘅寶座面前。呢個就係啟示第7章第9節開始咁講。之後我觀看見有許多嘅人，沒有人能數過來，是從各國各族各民各國各方來。呢度清楚講到，一定唔係講到淨係以色列人嘅，呢度一定係講到關於咧新約時代嘅，因為呢個係講緊各國各族各民各方啊嘛，包括外邦人啊嘛，但係佢哋全部都係乜嘢？身穿白衣，手拿棕櫚樹枝啊嘛。而跟住你會睇到佢哋所得嘅祝福就係咩？因為佢哋能夠喺呢3個節期當中去守到呢個住棚節咧，神所俾佢哋嘅祝福就係佢能夠住喺神嘅帳棚，就係住喺神嘅 tabernacle 裏面。所以第7章第15節就咁講。所以他們在神寶座前晝夜在他殿中侍奉他，坐寶座嘅要用帳幕覆披他們，他們不再飢不再渴，日頭和炎熱也必不傷害他們，因為寶座中嘅羔羊必牧養他們，領他們到生命水嘅泉源，神也必擦去他們一切嘅眼淚。見唔見呢？如果你想知道吹角節有啲咩身份，有咩嘅 option， 有咩選擇，我相信栽在溪水旁呢幾篇就係你一個好嘅答案。路加福音第21章第29至30節，耶穌又設比喻對他們說：你們看無花果樹和各樣嘅樹，它發芽嘅時候，你們一看見，自然曉得夏天近了。願為你奉情，情真心不變，渴想真意奉獻，求被你差遣。哪管世間的變幻如風雨
亦情堅，盼奉上光陰，全情述說你恩典。盼這生如活祭，存藏愛意萬千，為你傾每刻如樂韻，時常唱頌讚詩篇，讓我心信服你，永共你相牽。我一生氣息，全是為你，長存熱切，忠心永沒變。